神秘學並非被普遍接受嘅精密科學，請各位聽眾留意。試圖解密2021-08-26星門2.0上集。試圖解密又嚟啦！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同大家講嘅題目咧，就以前有聽過嘅，大家如果資深嘅聽眾咧，翻去試圖解密最初開檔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有講過呢個星門嘅。今日我哋講咧係星門2.0，星門2.0係咩嚟嘅咧？事實上今日我做呢個題目之前咧，有一段時間都幾困頓嘅，甚至乎咧差啲同阿吳思遠講，喂，不如咁啦，今日不如玩試圖吹水啦咁。但係奈何咧，今日講試圖吹水咧，又揾唔到一個大家覺得好有興趣講嘅嘢啦。咁結果咧，當我轉換咗第二個場景嘅時候咧，咁我又諗到啲嘢。咁事實上咧，我之前睇咗啲資料咧，咁都有講一個關於叫做Project Gateway 嘅嘢嘅。咁但係咧睇完之後又覺得，咦，唔似係一啲好令人有興趣嘅嘢。因為點解咧？我自己去做節目嘅時候咧，咁好多時揾啲資料咧，我都幾講求就係我睇呢個過程裏邊咧，我自己有冇共鳴，又或者我自己覺得會唔會覺得好開心啊，或者會唔會覺得好投入啊咁？咁如果投入唔到睇嘅時候咧，咁我就覺得，咦，可能都唔係幾好啊。因為如果我哋要令到聽眾中意聽嘅話咧，首先要自己過癮先得噶嘛。如果自己都覺得唔過癮咧，咁好難噶。你死啦！你去到咁樣一個境界咧，你已經係入咗一個資深電台節目主持嘅死胡同裏邊啦。點解咧？即係話你每一日翻工咧，你都覺得哎呀好好奇啊，好得意啊，好想同人分享啲嘢咁樣噶嘛。係。你突然間今日咧，你又唔知做乜鬼，翻屋企打咗個冷震之後咧，跟住就覺得死啦！今晚講咩好咧？今日個主題其實我好似自己都唔係好 buy 喎，咁不如試圖吹水啦。但係吹水又唔知吹乜喎，望住阿思遠都冇 feel 嘅。你即係其實咧，我覺得以一個唔收錢嘅嘉賓主持咧，就唔好諗咁多無謂嘢啦。咁我覺得係呢啲無謂嘅考慮係嘛？其實你不如將你嗰張凳咧挨低少少，好似望心理醫生咁樣，同我有咩事你發泄咗佢。嗱，今日我哋唔好叫試圖吹水，亦都唔好叫試圖解密啦，叫試圖心理醫生。唔係，你快啲烏低，然之後講今日有咩同啲聽眾講咗佢算啦。今日講咩大家都中意啦吓。試圖躺平啊咁啊！你係咯，你今日試圖躺平啦，你而家瞓低先啦。嗱，咁事實上咧，今日我哋嘅題目係有嘅。嗱，咁啊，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咧，去準備一啲資料嘅時候咧，自己睇嗰樣嘢有冇感覺，或者有冇共鳴，或者你一路睇嘅時候，一路會有一個諗法咧喺個腦裏邊會生出嚟。其實我哋係咪更年期咧？我哋兩個點解會咁嘅諗法咧？你喺個銀包度攞張身份證出嚟望下，過咗新年期你咪知點解咯。睇下自己個人係咪變咗第二個色啊？係咪好唔開心啊你？嗱，我哋講呢個內容咧，其實就好多時咧，即係我哋去揾資料嘅時候咧，就睇咗一大堆咧，之後發現咗原來，咦，好似唔係好啱講咧。呢種感覺係非常之冇癮嘅。嗱，先講啦，今集咧其實本身嗰個題目咧，之前有個加拿大嘅前國防部長咧，咁佢出咗嚟咧就講咗一啲佢自己對於一啲外星文明嘅見解啊，同埋一啲勁爆料㗎嘛呢個勁爆料嘅。咁本身佢自己係出咗好多書嘅。當然啦，我因為點解我會注意翻佢咧？咁應該係前個禮拜啦，咁啊佢係過咗身啊嘛，變咗咧啲人就開始又講下佢啦。咁聽翻一啲 review 咧，咁我覺得咦，原來呢個阿伯佢講嘅嘢咧係應該要再重新認真再聽，因為點解咧？以前我聽嘅時候咧，睇佢一啲訪問咧，好多都係一啲我已經知道嘅嘢嚟嘅，我又唔覺得係有啲咩特別。但係咧，而家再睇翻轉頭咧，似乎睇翻啲年份，就似乎呢一波對外星文明嘅研究咧，其實佢起咗一個好關鍵嘅作用。係啊，近排都好似好突然間有好多人就走咗咁樣啦。你要睇多一次呢個前加拿大國防部長嘅嘢咧，我就要重新睇多一次風雲啊！千葉真一，我要攞紅巴出嚟回味下先得。唔係，我覺得你唔使睇紅巴，你應該睇呢個猛龍特警隊啊嘛，咁應該都仲可以再睇到紅巴嘅真實嘅表現㗎。唔係，因為電視版我仲未睇啊，因為韓東個頭實在太肉酸啦，所以我一路都唔。哇，No
no way 唔起心肝底。事實上咧，我話俾你電視版咧，其實真係搞唔掂啊，大佬！即係你唔係嗰回事嚟嘅。我哋睇聶風咧，即係面尖尖啊咁。鄭伊健啊，真係似佢十足十。似啊！但係咧，你話揾個趙文卓出嚟咁又真係有啲奇怪，即係佢腿功係好嘅。嗰啲假髮假起上嚟真係好假。唔係你會睇到，即係其實一個電視製作咧，你投入嘅成本比較低嘅時候咧，自不然你又睇到佢係唔係嗰回事嚟嘅嚇，即係唔係嗰樣嘢嚟嘅啦。頭先你咪講千葉真一嘅咧，咁我就今日咧我就攞翻嗰個猛龍特警隊嗰個 trailer 出嚟睇下啦。哇，原來真係即係嗰陣時真係好正，好型㗎！佢後生好有型㗎，以前同埋佢真係打得㗎嘛。佢係呢個奧運代表隊嘅運動員嚟嘅，你知唔知啊？佢以前係國家隊嚟嘅，不過係提早退役咁解嘅咋。先講啦，譬如話以前我睇《猛龍特警隊》係幾時咧？通常都係睡眼惺忪嘅時候，俾人嘈醒咗，跟住就喺屋企擘大眼就見到個電視咧喺嗰扎人喺機場行過嚟咧，即係佢嘅臨尾有一段咁嘛，次次都係嘅。成班打橫行，係啦，總言之即係好多電視劇、香港電視劇同埋電影要仿效呢個場景。你就會睇到咩叫喺機場打橫嚟行，就係嗰啲。嗱咁啊，可以俾飛機碌親。以前細個嘅時候咧，我逢親見到呢個場面咧，代表乜嘢咧？就係《歡樂今宵》已經做完啦，已經係12點幾啦，過咗12點啦。咁因為我第一次即係知道咧12點係等於第二日嘅時候咧，我覺得過咗12點好大件事嘅。細個嗰陣時咧，你好彩你講一講啫，如果唔係啲人仲以為我哋講緊係鄭中基嗰套《猛龍特警隊》。No way 啦，No way 啦，嗰個鄭中基，鄭中基嗰套係搞笑嘅啫。咁啊，不過你又唔好話鄭中基嗰啲笑料對於我嚟講，我完全冇反應嘅。即係睇鄭中基拍喜劇咧，同睇劉德華拍喜劇嗰個感覺係好似嘅，係冇反應嘅。即係有時咁我引你笑唔笑㗎？你望住我，我哋自己本身都好嘢笑咯，我覺得。唔係啊，其實有時啲咩你去做喜，佢答得幾好。你去做喜劇咧，好多時睇你個人有冇喜感㗎嘛。我覺得佢哋兩個都係一個問題，係佢擠你笑嘅感覺，即係佢未去講嗰樣嘢嘅時候就已經笑咗。咁你咪睇落去就覺得，喂，我睇呢套喜劇變咗我好似嚟陪笑咁嘅感覺，即係好奇怪嘅。唔係啊，嗰一期啲港產片好多都係咁㗎。我早兩日都睇翻咧嗰套咩生化壽司咧，係啊，我睇到係阿林曉峰咧自己一個咧喺個豉油莊園裏邊自己玩晒一套戲，真係頭大半你都見佢係自己一個喺度表演咯。你見到佢好辛苦㗎，佢真係做得好辛苦。佢係咁喺度擠你同埋扮恐怖，但係真係唔驚同埋低成本，同埋你擔唔起套戲就擔唔起套戲㗎啦嚇。咁啊嗱，始終你一個人要壓台係好難嘅，即係始終要有翻咁上下火候先可以壓到台嘅。嗱，今集咧我哋個題目咧就本來就講 Paul Hellyer 嘅，咁但係咧 Paul Hellyer 咧我睇完之後發現咗好多料咧，大家都已經知，揾唔到一啲突破嘅，咁啊結果嘥咗我成日時間啦咁跟住咧我話唔好搞啦，又睇第二樣啦咁啊，結果咧 go through 咗呢個 Project Gateway。咁 Project Gateway 係咩嚟嘅咧？咁嗱 Project Gateway 咧就係一啲早排咧喺 TikTok 嗰度咧就俾人哋挖到出嚟就爆料啦咁係講乜嘢咧？咁原來話係一個 CIA 嘅 report 咧，就1983年咁啊有講過一個叫做Project Gateway 嘅嘢啦。咁大家就唔好諗錯隔離啦。Project Gateway 咧就同一個電腦產品係冇關係，因為我哋以前初出電腦嘅時候咧。係的確係有呢個品牌嘅。你早2年前咧，你喺桃園機場落機嘅時候咧，仲會見到佢嗰個海關嗰度係擺住幾部嗰啲電腦嚟噶嘛？佢寫住呢啲就係當地品牌嚟啊。係啦，係啦，係啦，即係又係以前嗰啲即係我哋用開嘅嘢啦咁。咁但係咧呢一個 Project Gateway 係代表啲乜嘢咧？咁原來咧呢個 Project Gateway 咧最開頭咧就喺1950年代嘅時候咧，有一個叫 Robert Monroe 嘅人咧。佢就從事一啲廣播工作嘅，咁佢有一次咧就即係做研究嘅時候，就意外發現到咧，原來啲聲頻咧係會影響到一個人嘅。咁影響到啲乜嘢咧？咁包括你一個人嘅注意力啊，你嘅睡眠質素啊，甚至乎你個人嗰個意識啊，咁都會影響到嘅。咦？乜原來做電台嘅節目主持要研究呢啲嘢嘅咩？咪人哋有心機。我把聲令對方好唔好瞓呢？唔係我哋應該咁睇嘅，即係譬如你話1950年代嘅時候咧，就息值呢個二戰之後咧，咁好多人佢哋都會去我相信喺嗰陣時咧，
會有好多都市傳說，就話唔知邊個又研究咗啲乜嘢啊咁咧。咁所以佢哋會好不設限咁去研究好多佢哋認為好有價值嘅嘢嘅。咁啊呢個人咧，呢個 Robert Monroe 咧，佢發現咗呢樣嘢之後咧，佢又好犀利嘅，即係我又唔知點解佢咁把炮啦。佢係做咗一個 R&D 嘅 division 出嚟，即係一個研究同埋發展，即係阿凡叔做嗰啲 department 咧，即係 R&D 咁啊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咁咧就係專門去研究一啲嘢咧。如果佢研究到一個嘢，佢有個專利，又或者研究到一種技術出嚟之後咧，就可以將佢發展成為一個產品投入生產嘅。哇！喂，咁啊，凡叔而家有幾多項專利啊？話時話，凡叔幫人打工好不幸，所以佢係冇技術專利嘅。佢嘅技術專利就係做解密使徒嘅一號。頭先講到咁勁，原來凡叔一項專利都冇。唔係，凡叔嘅專利咪就係成為我哋嘅解密使徒咯。以後叫佢唔好聽我哋嘅節目啊，冇資格。降龜叫佢熄機啊！阿凡叔好彩而家唔使冚錶翻工嘅，因為而家又殺仔啊車度。OK， 當其時佢就做咗個 R&D department 出嚟，最主要係乜嘢咧？就係去研究一啲聲效咧對人嗰個意識嘅影響啊！佢基本上咧就係最令佢心醉嘅地方係咩咧？咁佢就希望能夠學習到咧點樣可以喺睡眠之中令到人可以學到嘢 ，sleep learning。佢希望就能夠透過一個聲頻啊，或者透過一啲特別嘅技術咧，令到一個人咧佢嗰個記憶會改善嘅啦。咁好耐之前咧，即係我讀大學嘅時候咧，咁我自己又覺得即係讀書咧，其實咪永遠都係得一個方法嘅咧。咁我其實都睇咗一堆書咧，譬如有嗰本書冇買到，我純粹就喺邊度咧？我企咗個書店度打書釘，睇咗成本咁滯，就做乜嘢？就教你點樣冥想。嗱，因為嗰陣時我哋做話劇咧，咁夜晚有少時間瞓啊嘛，咁啊一日我諗大概4-5個鐘頭到啦，即係瞓覺。通常大部分時間可能食完飯咁，跟住9點零鐘開始咧，就走埋部電腦度咧，就開始畫圖，開始做設計啦。即係唔係做學校啲嘢喎，係做話劇嗰啲嘢喎。咁我開始做設計啊，去排戲啊咁，變咗咧自己就覺得，如果我瞓少啲嘅話咧，咁就好啦，咁我可以做多啲嘢，因為我有個同學又係唔係好瞓覺嘅，我見佢又幾叻啦，咁啊諗住學下佢啦，點知到最後因為咁樣瞓得太少咧，咁結果係入咗醫院嘅。係你定佢啊？我嚇，因為嗰次入醫院係因為成日都唔瞓覺，又飲咗好多涼茶，跟住有啲頭暈，咁跟住入醫院，我最記得好奇怪嗰次。你就係喺個清平直街嗰度見涼茶就飲啊？唔係，嗰次點樣咧？嗰次因為我見我個同學咧。佢嗰陣時有個 schedule 係點樣咧？佢好早瞓覺嘅，你打俾佢，佢冇人聽屋企。咁跟住咧，佢就4點鐘起身就溫書，就溫到8點，即係做家課又好，咩都好，佢係4點鐘開始嘅。然後就搞到8點，跟住就翻學。咁然後翻到屋企咧，佢食咗飯又好早瞓覺。總言之，佢做嘢嗰4個鐘頭就係朝頭早4點至到8點。夜校都搞唔掂喎，要凌晨4點到8點。唔係，我諗真一樣嘢，我就就諗緊，如果我12點瞓到4點，即係嗱，譬如我食咗飯，咁我做嘢做到12點，咁跟住我12點瞓到4點，4點起身到8點 ，good 啦，大把時間做嘢啦。咁哇諗住 OK 啊嘛，後生冇所謂。點知咧做下都 OK，頭嗰1個2個禮拜 OK 嘅，覺得幾順暢。跟住後嚟有一次唔知點樣有少少唔舒服，飲涼茶啦咁。飲完涼茶覺得自己又舒暢啲喎，又瞓少啲啦咁。但係你又唔瞓又繼續飲涼茶咧，咁咪瀨嘢，跟住就暈啦。喂，你啊，即係你頭先都講啦，嗰陣時你後生啊，所以4點到8點自己中意做咩都得啊，唔瞓覺啊咁樣。你而家你千祈唔好啊，一陣搞到咧你老婆跟蹤你，即係夜媽媽咁喺度街度2個黑影跟住一個咁樣。唔會，我唔係出街咧。呢啲場景實在太恐怖啊！你知道而家咧，你老婆要懷疑你咧，未必一定係跟住你睇下你去做咗啲咩嘢嘅，而係喺屋企你可能對住部電腦。點解着咁少衫啊？薛高。嗱，其實咧，做乜攞咗張 credit card 出嚟啊？最主要個問題咧，你知唔知我識得有個人咧，佢真係咧，佢即係佢咁樣玩，俾好多錢噶要。好多錢，佢唔知講緊，唔好講幾多錢啊！佢係5位數字嘅，
打機啫，打機啫。打機即係買點數，買咗5位數字但係咧，講到你呢度差唔多啦嚇，下一節繼續講埋，下一節繼續講埋落去。唔講呢個話題啦，我哋嚇。試圖解密最後一節。咁我哋上一節咧就花咗好多時間去講其他嘅嘢嚇，咁啊呢個冇辦法，呢個試圖解密嘅 style 嚟嘅。係啊，坦白講，今日嘅目標唔係吹水，今日真係有題目嘅，星門2.0。嗱，咁啊頭先講咗呢個 Robert Monroe 咧，其實佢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不斷咁去研究呢，我覺得咧佢應該係有一啲funding嘅。咁基本上咧，如果睇翻呢一個 CIA 嘅 report 咧，就應該係咧佢係受到一啲委託嚇，一啲國家委託咧，就叫佢去做呢樣嘢。佢除咗譬如話係一啲希望訓練啲人喺瞓覺嘅時候學到嘢之外咧，佢亦都發現咗咧，原來人咧本身嗰個身體咧係有一種特殊嘅情況出現咧，就係叫做出體啦。譬如有啲人佢瞓下覺嘅時候咧，佢哋嗰個意識係清醒嘅，但係身體喐唔到嘅。咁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咁譬如迷信啲嘅俾鬼砸啊之類咁嘅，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其實因為你嗰個人嗰個精神狀態同埋你身體嗰個疲倦嘅狀態咧，就你精神太過興奮啦，但係你身體已經好疲倦啦。咁所以你就個精神醒咗，個身體未醒，所以就會有呢種情況出現嘅。嗱咁呢個人咧，佢又做咗好多嘢，然後就不斷咁去研究究竟聲音同人之間嗰個關係。咁佢研究咗一堆嘢之後咧，咁甚至乎咧，佢亦都有一啲 report 咧，就俾咗去美國嘅軍方同埋美國嘅情報機關嗰度嘅。咁主要係乜嘢咧？咁原來咧喺嗰陣時咧，有啲情報出現咗咧，喺美國嘅情報界咧就話，當其時喺冷戰期間嘅蘇聯咧，佢哋好積極咁去做緊一啲心靈嘅訓練，就做啲 remote viewing。我哋今集我哋講嘅星門2.0咧，就係講個實際嘅星門啊嘛。咁但係咧，以前有個 Project Stargate 咧，就係講緊一啲 remote viewing、一啲遙視訓練嘅一個計劃嚟嘅。咁就係以前啲 CIA 咧，就愛嚟訓練嗰啲美國人咧，就去做一啲遙視訓練。愛嚟做乜嘢咧？咁就係要去睇下當其時喺蘇聯嘅一啲核設施同埋佢哋嘅核武究竟放喺邊度？其實遙視訓練咧，我覺得我係有啲慧根嘅。我細個偷睇已經好叻噶啦。嗱，咁遙視訓練咧，基本上咧就唔係用眼睇嘅。咁咪嘥咗我呢個人才嚇，嘥咗你啦！本身係用一個方法咧，就透過你嗰個松果體啊，用你嘅感知咧，去所謂即係有個 call 住啦，就係睇一樣嘢。即係佢遙視就唔係用你個肉眼去睇嘅，用心靈感應去睇，係用你心靈感應，又或者靠你嗰個精神咧離開你嘅身體啦。最遠咧有啲人譬如話飛到月球啊，飛到木星啊，飛到土星都有嘅。甚至乎喺火星都有嘅，有好多人佢哋做到呢樣嘢嘅。以前歡樂今宵咪會攞啲啤牌咧，即係阿何守信拎住啲啤牌，跟住有個外國人喺嗰邊估啊嗰啲噶嘛，係咪啊？係咯，嗰啲咁嘅嘢咯，即係久唔久就會有一個人過嚟啊。跟住我嗰陣時最記得歡樂今宵有一次請咗一個澳洲嚟嘅回力鏢專家啊嘛，跟住阿盧大偉就問佢：我哋喺香港地好少地方㗎喎，好難玩回力刀㗎喎，點玩啊？跟住嗰個嘢話得冇問題，為咗香港嘅地方細咧，我哋可以做一個迷你嘅回力刀啊。咁點做咧？咁大家可以翻屋企揾啲卡紙咧。咁嗰陣時玩咗好多，咁揾啲卡紙，跟住咧就做一個直角出嚟啊！即係我哋好似玩俄羅斯方塊嗰個直角咁樣咧。咁你做一邊長一邊短嘅，咁然後你界開佢，咁跟住咧即係個台角嗰度咧，然後揾個手指咁樣彈佢出去咧，佢就會有回力刀嘅反應噶啦。嗰陣時嗰個澳洲嗰個專家咧係咁教，咁我睇完《歡樂今宵》跟阿盧大偉嘅方法做咗好幾隻喺屋企射落上，即係射落個騎樓嗰度，飛到好遠。咁佢有冇翻嚟先？可以咁咪梗係翻唔到嚟咧。但如果喺屋企玩咧，你喺張高啲嘅台度，B 咁跟住睇佢真係會飛翻嚟嘅。以前細個我仲記得有回旋機啊，阿張國強玩得好勁噶。係啊，我哋即係第一次去澳洲掟回力刀嘅時候咧，先知回力刀嘅掟法同我心目中諗嘅方法係完全唔一樣噶嘛。即係我哋梗係諗住將個回力刀，即係佢個 V 字咁噶嘛。你咁咪諗住將個 V 字嗰邊，然後咪咁樣拋出去咯。但係原來唔係㗎嘛，係
倒翻轉飛出去，係啊即係唔係我哋諗嗰樣嘢嚟嘅。嗱咁啊，頭先講緊呢個 Robert Monroe 咧，佢就因為咧當其時咧就喺啲咁嘅背景底下咧，就佢覺得佢係需要去研究多啲用聲效去影響到人嘅嘢。咁其實成個 Project Gateway 本身係啲乜嘢嚟嘅咧？咁就係靠一啲聲頻去影響一個人嘅左腦。嗱，因為我哋左腦咧係管一啲邏輯嘅嘢嘅。咁佢就話咧，好多時我哋聽嘢嘅時候咧，就因為我哋去讀書啊，或者屋企人去管教你嘅時候咧，會俾好多邏輯俾你。咁好多時有一啲能力咧，譬如細路仔咧，譬如我哋講去跑步咁樣計啦嚇，好多時跑步咧睇細路仔跑咧，細路仔跑咧就好能夠跑到一種好輕盈嘅感覺嘅。即係大家唔知有冇發現啦，即係你年紀大咗嘅時候咧，你跑嘅時候個速度係會越嚟越慢。會唔會因為佢哋飄然咧？我細個嗰陣時見到跑得輕鬆嘅小朋友都係飄然。有條羽毛跌落嚟，見到莊正儀，你記得個廣告啊？嚇，莊正儀啊！咁我最記得個廣告喺個斜路度跑落嚟咁。OK， 嗱咁樣講下細路仔跑步，因為細路仔跑步咧，佢哋嘅重心係比較低嘅。嗱，我哋睇機械人咧。去學行路嘅時候咧，其實人行路嗰個機制咧就係我哋不斷向前撲噶嘛。細路仔去行路咧都係咁樣學行啊嘛。咁佢初學嘅時候咧，佢個重心咧都仲係喺即係腰間肚臍附近嗰啲位置。咁佢去跑嘅時候咧，佢個身係好斜嘅，所以咧你見佢跑嘅時候咧跑得好快，細路仔你捉唔到佢。但係咧，你慢慢你個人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你因為你可能教你行路要端正啲啊，好多嘢都唔同咗噶啦。咁啊變咗咧，你去跑嘅時候咧，你就會個重心會唔同咗啦。一來你個重心高咗，二來就係你唔係好夠膽打斜去跑啦，因為你驚會撲親。咁驚跌啊嘛。咁所以咧，譬如話好多時我哋喺一啲我哋嘅生活嘅經驗裏面話俾我哋知道咧。有好多細個有嘅能力咧，你可能喺一啲教育嘅體系嘅發展底下咧，你係被 disable 咗嘅有啲嘢。咁佢就係講緊咧，因為你個左腦咧管咗好多邏輯嘅嘢咧，就令到你咧有一啲嘢你以為你自己係要過濾嘅。咁繼而就係因為你設限啊嘛，你認為嗰樣嘢係唔可能啊嘛。咁你過濾咗嘅時候，你個右腦咧就冇辦法去接通到呢樣嘢，因為你個左腦已經 filter 咗啦。咁佢個理論就係咩咧？其實人嘅左腦就係管邏輯，右腦就係管一啲創作噶嘛。咁如果佢有啲方法能夠跨越咗你嗰個左腦，令到你唔會去 filter 嘅，跟住你個右腦接到嗰個信息，咁你咪可以學到一啲喺你認知範圍以外，不被你邏輯所掩蓋嘅一啲嘢咯。咁佢又話咧，佢用一啲聲頻咧，去俾個左腦輸入咗個左腦嘅時候咧，跟住就令到你個左腦咧就突然之間冇咗嗰個判斷能力。咁跟住咧就將啲嘢輸入個右腦嗰度。咁然後咧就輸入個右腦嗰度，因為我左腦唔再諗啲嘢冇 filter 啦嘛。咁你個右腦就全盤接收。咁佢就製造咗一個叫做左右腦平衡嘅狀態出嚟。佢就話咧，如果一個人咁樣嘅話咧，就可以透過你個意識咧，就穿越到而家嘅時空，透過一個蟲洞咧，去到一個未來，見到未來嘅嘢嘅。啊，咁呢個就係 Project Gateway 本身最重要嘅嘢嚟嘅。咁佢就唔同嗰個Project Stargate。Project Stargate 咧就係話你要用 remote viewing 去睇人呢啲嘢，即係嗰個係個時空係冇關係嘅。你係可以去到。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啲 remote viewing 嘅人咧，佢哋話翻俾人知道就係佢曾經去睇到一啲未來嘅地方嘅。咁可能呢度中間有少少交集都唔定嘅。咁但係點都好啦。呢個Robert Monroe 咧，佢就發展咗呢個方法出嚟咧，就做咗好多唔同嘅訓練啦咁。咁其實咧，基本上咧，去到1983年嘅時候咧，嗰個 report 咧就係叫做 Analysis and Assessment of the Gateway Process。啲 CIA 就去用一個比較具體啲嘅方法，去切實了解同埋希望可以發揮到啲人嘅潛能咧，點樣靠一個人嘅意識。又或者靠一個人嘅出體嘅經驗，又或者用其他方法去改變一個人嗰個精神狀態，而令到佢可以去做到一啲咧
穿越未來嘅嘢。嗱，咁其實佢有一個 case 都幾得意嘅，譬如你講緊一啲 remote viewing 咧，咁當其時有一個叫做 Angela Della Fiora Fort， 咁咧佢就幫啲海關揾一啲人嘅，佢又真係能夠可以去揾到一個人咧喺 exactly 嘅地方點樣揾到一個人出嚟。咁呢個係一個remote viewing 咧，俾到人哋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功能啦。咁而家都有啲戲咧，即係我相信佢係真嘅，我係比較信嘅，就係俾啲人嘅相去睇，咁跟住就問佢你知唔知嗰個人喺邊？咁然之後佢就話嗰個人而家埋咗喺邊一個森林邊棵樹底下咁樣嘅，即係我睇過外國真係有啲咁樣嘅節目嘅，最後係真係揾到嘅。如果你問阿張敬軒，佢只會喺某一種嘅樹下，只係會喺櫻花樹下，其他都唔會有。咁邪釘，咩都係櫻花樹下，好邪釘嘅。同埋又有啲咩寵物傳心師，又話睇得明啲動物諗乜嘢噶嘛？呢個有啲保留嘅。咁啊 ，anyway，今集唔係講呢個題目啦嚇。我哋頭先講咧就話呢個 Project Gateway 咧本身就係一啲去睇未來嘅嘢。咁但係我哋今集講呢個星門 2.0 係代表啲乜嘢咧？咁嗱，其實星門咧，我哋好多時就話我哋之前嗰集就講過，星門係一啲可以穿越時空嘅嘢嚟嘅，係一啲可以帶到我哋即時由一個地方去到另一笪地方嘅一個時空門嚟嘅。咁但係事實上呢個時空門又係點嘅咧？咁嗱，咁我哋嗰陣時咧就有提過，就話星門其實可能係喺伊拉克嘅。咁但係咧伊拉克個星門究竟佢成個發展個過程係點嘅咧？咁嗱，咁其實咧喺伊拉克咧，佢本身個星門咧就係喺一啲以前蘇美爾人佢哋做出嚟嘅一啲有一啲金字塔，佢哋叫做 cigarette， 唔係啲煙仔嗰啲 cigarette， 佢係Z 字頭嘅。咁啊，佢 cigarette， 咁呢嚿嘢咧，佢就係一啲好似一啲方形嘅金字塔，類似我哋喺南美洲見到嗰啲咁樣。咁啊，但係佢有條好斜嘅樓梯，好大。當其時咧，喺伊拉克嘅境內咧，就有個咁大嘅 cigarette 咧。有個德國嘅考古學家咧，佢係走去研究啦。咁啊，佢係首次應用咗一啲攝影技術，就喺呢個考古嘅發掘過程裏邊，就幫佢做一啲論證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咁但係好不幸地咧，呢一個考古學家咧，佢做到咁上下有啲嘢發現到嘅時候咧，咁就被逼咧就要離開呢個伊拉克，因為點解咧？當其時伊拉克獨立，咁啊踢走晒啲人。呢個人翻咗去德國啦，咁但係佢翻去德國之前咧，據講咧，佢就當其時就發現到咧有一個星門咧。就係喺呢個 cigarette 裏邊嘅。咁呢個 cigarette 咧本身係有個名嘅。咁我下一節會話俾大家聽叫咩名，到時睇到話俾大家知。佢就話咧呢個人咧，佢就揾到呢一個星門噶啦。咁但係咧佢後嚟翻咗德國之後咧，仲好不幸地咧，因為佢係一個猶太裔啦，咁變咗咧佢就一定要離開德國，咁啊俾人踢走咗添。去到後嚟咧，薩達姆當政嘅時候咧，咁佢就開始諗翻嚟呢件事，咁佢就開始要去翻呢個 cigarette 咧。就去揾呢個星門出嚟，大話咧，佢係由1983年咧開始咧，就做到2003年咧，先揾得到嗰個星門出嚟。咁但係2003年發生咗啲咩事咧？吳思源記唔記得？SARS 啊，你想講嗱？2003年咧好多事發生，咁就好多事發生咗啦。咁2003年咧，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就應該係當其時嘅美軍入侵伊拉克嘅日子嚟嘅。嗱，咁啊，大家就會諗啊，啲時間會唔會咁巧合咧？咁嗱，有一個講法咧，就係話當其時阿薩達姆就揾到呢一個星門出嚟，佢就已經有能力可以穿越時空啦，去到過去未來啦。咁當其時所謂嘅大殺傷力武器咧，其實就係呢個星門。咁啊，美軍咧佢主要入去做乜嘢咧？就要揾呢個去呢個 cigarette 度揾翻呢個星門出嚟啦。據講咧，現在咧嘅美軍咧係有呢個星門喺手嘅，但我相信佢哋應該係唔係好識控制嘅。如果唔係，佢好多未來嘅嘢都改變到啦。咁如果佢識控制，知道咁應該阿富汗唔會搞到咁啊，大佬。唔係，可能就係佢越搞越大鑊啦。係咪？即係可能咁嘅，可能佢唔知道嗰啲連鎖反應咧，諗住我搞掂呢件事啦，咁點知咧冇得頭你嘅腳反跟，跟住又整多樣嘢出嚟。你都有睇過回到未來，就係你改變一樣好微細嘅嘢，跟住所有嘢就會變晒咁啊。我覺得呢個亦都可能
能係因為呢啲咁嘅 interlock 咧，令到佢可能知道越多咧，錯得越多。分分鐘發現咗原來個星門咧，阿薩達姆交俾佢嘅時候咧，全部嘢都係錄影。咁我哋咧今集嚟到呢度差唔多啦，我哋下集繼續同大家剖析呢個星門 2.0 究竟係咩嚟嘅咧？下集繼續見，聽日再見，拜拜，拜拜。神秘學並非被普遍接受嘅精密科學，請各位聽眾留意。試圖解密2021-08-26星門 2.0 上集。試圖解密又嚟啦！我哋咧繼續講埋呢個星門 2.0 嘅內容啦。咁啊，當其時咧呢個薩達姆咧就應該係揾到個星門出嚟噶啦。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呢個星門究竟喺佢手上做到幾多嘢咧？我覺得佢都做唔到咯。如果佢攞到個星門出嚟，佢仲控制到嘅，佢自己都唔使死啦。如果佢可以預測到自己嘅未來嘅話，可能嗰個我哋見到嗰個又唔係嗰個嚟嘅啫，係咪先？即係你。即係我覺得有啲咁嘅可能性嘅，即係未必佢啲樣好多㗎。你嗰陣時睇白頭神探咧，成堆都係嗰啲樣嚟㗎。佢整咗好多個假嘅。嗰陣時我哋睇嗰啲咩最佳拍檔啊，占士邦都有幾個㗎嘛。咪有英女王睇添嗰陣時。係啦，有10幾個葉利欽㗎嘛。當年黑貓之刺殺葉利欽有2個葉利欽㗎。嗰堆港產片好勁。係啊，即係我覺得以前做嗰啲戲有好多咁嘅嘢睇都幾得意嘅。因為嗰陣時咧唔可以用電腦啊嘛，真係你要揾一個真人去扮佢，而嗰個人係好似佢。即係唔係話好似現在咁樣有啲即係你有啲 CG 去幫佢啊。咁以前你冇咁多呢啲特技幫佢嘅時候咧，嗰個人佢啲戲做得唔好就真係唔好噶啦，你冇得講嘅呢啲嘢。係啊，李小龍死咗之後都整咗3個李小龍出嚟。哇，個個都差唔多樣嘅喎，好笑嘅喎。即係嗰陣時細個睇嘅時候咧，即係覺得喂，唔好咁執着啦，你揾個人扮翻佢都唔係佢嚟嘅喎，大佬。即係佢連啲髮型啊、衣着啊都差唔多。有一個我記得係仲高大過李小龍添嘅，即係佢拳腳應該都唔差。咁我估計應該又係嗰啲即係可能係以前做開佢替身啊嗰啲咁樣咧。我記得有啲電影係直情係揾咗佢拍嘅。咁有一個叫梁小龍，有一個叫呂小龍，呢啲有幾嘢嚇。咁但係咧，即係始終你話揾咗一個人代替咧，其實都無補於事嘅，基本上即係唔會係一個即係對成件事冇乜幫助嘅。嗱，咁啊，我哋首先講咧，譬如話呢一個蘇美爾文明咧，佢本身咧，即係距離我哋現在咧，大概係5000年時間左右啦嚇。咁事實上咧，有一啲研究可能講到10000幾年都有嘅。咁但係咧，即係我哋對呢件事咧，我哋唔好淨係信死佢係5000年，即係我哋要睇翻咧未來嘅考古研究咧，會唔會有一啲新啲嘅嘢話俾我哋知啦？即係譬如近年嘅研究咧。譬如講緊美洲人咧，咁好多時我哋節目裏邊經常都有講嘅，即係譬如話美洲人本身係喺邊度嚟嘅咧？咁好多時就美洲人咧就喺西伯利亞嗰度經過個陸橋咧，就走過去美洲嗰度咧，然後就一路趁住嗰個冰河時期完結嘅時候咧，就啲冰融咗佢有路行啊嘛，咁就一路行到落去南美洲咁樣嘅。咁但係咧而家啲研究發現咗咧，就唔止咁簡單嘅，原來咧。喺西伯利亞住嘅人咧，本身佢哋係第一批咧，應該係喺西伯利亞嘅北部嗰度住。咁另外又有一啲咧喺東亞地區嘅一啲古東亞人咧，係兩邊嘅人走埋咗一齊，然後先至去咗美洲嗰度落地生根。但係喺佢哋去之前咧，亦都喺美洲咧已經有一班原住民喺度噶啦。最早嗰班原住民喺邊度去嘅咧？到而家都仲揾緊嘅，咁但係啲人點樣去知咧？咁就係睇佢哋嗰啲石器、嗰啲製作方法，會唔會大家都係差唔多方法？佢發現咗咧，原來喺再之前，譬如講緊差唔多2萬年之前嘅時候咧，咁喺我哋亞洲、歐洲同埋美洲咧，都係有一啲類似嘅一啲石器咧。就喺嗰度分佈咗，大家都唔明點解會有啲咁大嘅地方，會有咁多嘅覆蓋啦咁啊。事實上咧，我又再諗清楚咧，如果以我哋現在嘅地理知識，或者以我哋現在對地球嘅了解咧，我哋實認為呢件事係唔得嘅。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咧？即係話我哋講緊1萬幾2萬年前嘅時候，
個世界係咪而家咁樣，即係講緊話溫暖啊、寒冷啊嗰啲地方係咪咁樣分佈嘅咧？咁應該就唔係嘅。時間隔咗咁耐咧，邊啲地方係凍，邊啲地方係熱咧？譬如講緊以前西伯利亞係一個俾人住嘅熱帶地方嚟嘅，後嚟先變咗凍嘅啫。咁你諗真一樣嘢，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咁樣去推測，要翻去嗰陣時睇翻嗰陣時嘅氣候咧，啲人去到美洲咧，亦都係一件有可能嘅事嚟嘅。嗱，咁啊，所以咧，我哋睇歷史就唔好成日都即係鎖死自己喺一啲即係書教咗係咁就係咁，千祈唔好咁諗嚇。我哋一定要咧有一啲比較開放啲嘅態度去睇嘅。嗱，咁呢個星門咧喺邊度揾到嘅咧？佢喺一個叫做咩咧？叫 Nasiriyah 嘅一個地方。咁呢個城市咧，佢就係喺巴格達東南邊370公里嘅地方，咁啊喺一個以前叫做烏爾城嘅地方啦，咁咧一個好大嘅金字塔嚟嘅，咁啊基本上呢個廟裏邊咧就裝咗呢一個星門喺度啦，咁據講就係喺呢度嘅，咁而阿薩達姆咧佢就當其時咧就應該就係花咗20年時間咧，憑住呢個德國嘅考古學家佢揾到嘅線索，然後薩達姆就揾啲人去揾到呢一個星門出嚟。咁然後佢當然要去睇翻佢以前啲古籍，睇下佢哋究竟點樣去 op 呢嚿嘢啦。咁成件事就係咁樣發展到出嚟嘅。咁但係譬如你話星門究竟有幾多個咧？咁好多人咧，佢哋對於星門嗰個了解咧，佢哋認為呢個世界呢個地球上面咧，星門係唔止得一個嘅，係有好多個嘅。有啲人咧，佢就話我哋呢個地球上面咧，其實有好多地方咧，都係會有星門嘅出現嘅，譬如呢個百慕達三角咧，就喺個海底度咧，係可能有一個星門喺度嘅。咁啊，呢個就係比較多人去講嘅一個可能性啦。咁但係其他地方又會唔會有咧？咁喺南極洲嘅冰層底下咧，都有一個星門喺度嘅。點解佢哋會咁樣估咧？佢哋又嗱，首先佢哋又未去過啦，又好似冇乜文獻咁樣啦。因為你話如果喺陸地上面嘅，咁我會可信啲咯。你同我講喺冰層底下，我真係好難相信。其實係好難去考證，我就覺得。古籍啊，啲古籍講過。我相信咧，應該有啲 remote viewing 咧，佢哋走去睇嘅時候咧，就睇到出嚟嘅。係因為佢喺一個星門嗰度行去另外一個星門嘅時候，佢見到嗰度好多冰。可能佢見到，會唔會咁？佢又見到又係你咁啊！又見到北極熊，見到隻北極熊喺上面行。可能呢度應該就係北極嘅海底。可能係咁都唔定㗎啦。好凍啊！翻轉頭咁基本上咧睇呢啲星門咧，咁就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啦。咁有一啲人咧，佢就即係譬如有一個喺University of Iowa， 即係艾奧華州嘅大學。咁啊，艾奧華州大學咁咧，佢就有一個專門研究一啲電漿嘅一個物理學家啦，叫 Jess Gooder。佢就發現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如果咧你嗰個電漿咧去到某一個能量嘅時候咧，其實的確係可能有機會產生到一個 portal 嘅。咁佢做咗啲咩研究咧？咁佢就去觀察住咧呢個太陽同埋地球之間咧，原來係有啲能量咧係不斷咁由太陽輸送嚟地球嘅，係經過一個 portal 嚟到地球嘅。即係佢觀察到呢個 portal 咧，佢稱為咩咧？呢啲叫 X points 啊，即係叫 X 點啊。咁佢就話咩咧？喺太陽係不斷有能量咧，係透過呢個 portal 咧傳過嚟地球嘅。而呢一個恆久嘅一個 portal 嚟嘅。而喺佢哋嘅研究當中咧，我哋喺呢個世界上咧，大部分嘅 portal 都係唔穩定嘅。咁但係佢就話咧，佢研究到呢個太陽同地球之間嘅呢個 portal 咧係穩定嘅。但係呢個 portal 咧係負責傳送一啲能量嘅。就唔係話即係可以俾你去突破時空啊嗰啲咁嘅嘢嘅，咁啊有少少同我哋諗嘅有啲唔同嘅。我哋睇翻我哋而家喺呢個地球上面咧，我哋見到嘅一啲即係我哋可能有啲 stargaze， 究竟喺邊度揾到咧？咁事實上咧我哋要揾一個 stargaze咧，頭先講緊就係一啲即係喺南極洲啊，喺百慕達三角啊呢啲咁嘅地方會有機會有啦咁但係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嘅喎。有一啲人咧就話喺美國嘅密芝根湖啊 Lake Michigan 啊，喺個湖底度咧有一次咧有啲科學家咧，佢就
用一啲海底掃描嘅方法咧，就一路掃嘅時候咧，就俾佢掃到個海底有一個好似 Stonehenge 嘅嘢，即係好似一個巨石陣咁嘅圓揼揼嘅嘢啦。咁甚至乎咧，佢再掃到咧就係見到嗰個巨石陣上邊咧，即係喺附近咧就有一塊石，咁塊石上面咧就刻咗一隻已經滅絕咗嘅好大嘅大象嘅嘢喺度。咁佢就估計咧呢個會唔會係一啲以前遺留落嚟嘅一啲古蹟咧？咁但係點解又會有人推測佢係一個星門咧？咁原來咧英國嘅巨石陣咧，有人推測咧，即係佢係一個以前用嚟做星門嘅一個嘢嚟嘅。如果喺呢個Lake Michigan 裏邊亦都發現到有一嚿咁嘅嘢嘅話咧，啲人亦都認為，咦，佢兩個都係差唔多樣喎，咁可能兩個都係一個星門都唔定喎，咁呢個又係另一個講法。嗰陣時唔係話佢係一個咩啲祭司愛嚟求神嘅地方。嗱，啲祭司咧係愛嚟睇嗰啲冬至啊、夏至啊、春分啊啲嘢嘅。咁呢個咧就係佢一個好基本嘅功能，因為咧如果佢一個祭司佢懂得點樣去透過巨石陣去睇到個太陽嘅走勢，而知道而家個節令去到幾時嘅話咧，佢係幫到嗰啲農民去種植啊嘛。即係譬如幾時播種啊、幾時收割啊，話到俾你哋知啊嘛。我哋好多集之前有講過，以前嘅祭司佢哋點解能夠咁有權力咧？就係因為咧呢啲祭司咧，佢能夠去判斷到啲人應該幾時去種嘢，即係幾時落種子啊、幾時收成啊咁就確保到啲人有飯食嘅。咁就變咗咧，成件事就個祭司咧就係咁樣擔任咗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角色咯。係啊，佢哋咧掉啲樹葉落去個碗度咧，濺啲口水咧，撈幾撈，跟住咧揸下啲樹葉啊，咁佢就話落種子啦，咁跟住啲人就會落種子，叫你飲咗，搞到污糟邋遢嘅，但係就叫你飲咗佢啊，敷你個傷口啊！嗱咁，但係咧，譬如你話我哋究竟喺呢個地球上面咧，即係除咗頭先嗰幾樣嘢、嗰幾個地方之外，仲有冇啲突破啲嘅地方咧？咁事實上喺秘魯咧，係一個山上面咧，亦都有一個星門嘅。以前係有個人咧，佢好似個導遊嚟個人，佢就發現到咧喺秘魯一個山上面咧有一個好似星門咁嘅嘢，佢就認為咧呢一個就係喺南美洲出現嘅一個星門。咁但係咧而家就已經封咗，唔俾人去搞噶啦。但係咧喺呢個世界上面，其實如果我哋揾到咁多星門，其實有咩用咧？咁點解以前有咁多星門喺個地球度咧？即係起咁多星門，我嚟做乜嘢咧？唔知你覺得？我覺得係愛嚟以前古文明之間愛嚟聯繫咯，愛嚟 call 碼咯。即係譬如好似嗰啲咩國家俾人打緊嗰陣時，即刻去另外即係突個頭出嚟喺個星門嗰度，就話喂，快過嚟幫拖啊咁樣咯。跟住啲人咪走過去咯，愛嚟突破一啲咁樣嘅嘢。同埋咧，第二個咧就係可能佢哋某一個出入口咧係可以同佢哋嘅神明見到面嘅，因為我始終睇過以前舊嗰套聖經嘅電影版之後咧，我硬係覺得以前啲人係有好多神通㗎，等於以前啲人啲嗅覺啊、聽覺啊、視覺好靈敏，今時今日我哋係喪失晒嗰啲嘢嘅，成日淨係顧住個頭有冇頭髮嘅啫。而家啲人嗰啲五感係失去咗好多好多，可能以前少少味道或者丁點一點嘢喺天涯咁遠，我已經可以睇到。而家我又聞唔到味，聽唔到嗰啲聲音，又睇唔到嗰啲畫面。我哋退化緊，呢個係真嘅喎。我自己都主張嘅，即係譬如好多時我哋而家喺城市嘅生活咧，我哋應該要俾一個方法咧，我哋同出邊嘅世界咧有一個接觸。即係譬如話我哋對於熱同埋凍嗰種感覺咧，我哋要保持翻喺度。即係譬如你現在唔知會唔會識得去分辨，就係話你出到街度吹埋嚟啲風，會唔會係乾咗啲啊？定因為繼續係好似早排好潮濕嗰種濕風咧咁，同埋咧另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對於自己嘅五感咧，都應該要不斷保持一個訓練嘅，一個敏感度咯。如果我哋對於周圍嘅嘢都冇咗一個反應嘅話咧，其實都幾危險嘅。最簡單講，有啲人咧，佢可以同動物咧，譬如話同自己隻狗都可以咧產生一啲聯繫，即係話我睇得明我隻狗講乜嘢，我聽得明隻狗講咩。有啲人話你有冇搞錯啊咁，但係其實我覺得真係得㗎喎。咁梗係啦，即係如果以我一個養狗養咁耐嘅人，唔係話淨係隻狗睇主人嘅眉頭眼額，主人都可以睇下隻
狗嗰啲動態而知道佢有乜嘢需要。狗係識聽人講嘢，只不過而家大部分嘅城市人冇咗呢一個功能啫嘛。我以前睇過本書咧係 work 嘅，佢就話你要隻狗咧聽你講嘢咧，即係當然你係佢主人先得啦。你要有一啲好緊要嘅嘢咧，你要摸一摸佢個鼻先同佢講嘅。所以神犬拉西呢單嘢係真嘅。係啦，咁啊，你摸一摸佢個鼻咧，咁你同佢講嗰件事咧，嗰件事就係 order 嚟嘅，咁嗰隻狗先會明白嘅。下一節繼續講埋落去。試圖解密最後一節。嗱，咁我哋頭先講呢個秘魯呢一個呢個星門咧，咁原來佢呢個星門咧本身佢都有一個特別嘅名嘅。咁啊，佢嗰個導遊咧，佢當其時發現到啲舊嘢出嚟之後咧，咁佢就話俾啲人知道，喂，你上面有個好得意嘅嘢，就好似係星門咁嘅嘢嚟嘅。咁呢嚿嘢咧就喺一個叫做夏尤麥卡嘅地方。咁樣佢就喺秘魯嗰度嘅。咪住先。啱啱你講咗啦，你就話係嚟自個導遊講嘅，阿 U 麥卡咁樣，又話個名好勁嘅咁樣，但係導遊會唔會真呢？嗰件事點解佢會係一個導遊發現嘅呢？嗱，因為我睇過啲戲咧，啲導遊咧佢會拉啲繩啊，然之後有啲嘢又跌落嚟啊，咁樣去嚇遊客咁。自己製咗一個景點出嚟啊！應該咁講嘅，我哋譬如睇翻喺秘魯呢啲地方咧，有好多時有一啲比較偏僻啲嘅地方咧，你唔係啲導遊啊，咁咧佢唔係當地人咧，佢就未必識得去嘅。咁呢個人咧，佢發現呢樣嘢嘅時候咧，呢個的確真係一個古蹟嚟嘅。但係佢係唔係真係一個係咪一個星門咧？咁呢樣嘢就不得而知啦。咁只能夠喺一啲以前嘅傳說嗰度咧，即係可以知道大概呢道門我嚟做乜嘢嘅。嗱，咁佢呢一個發現到呢一個遺跡嘅人咧，叫做 José Luis Delgado。咁呢個人咧喺嗰度發現到呢個所謂星門咧，其實係咩嚟嘅咧？咁咧佢就係一個7米高、7米闊一個好大嘅嘢啦。咁啊本身咧呢個嘢咧，佢就以前咧有一個傳說咧，就係咩咧？嗰啲英雄咧就係經過呢一道門咧，就去見嗰啲神嘅。咁啊去睇佢下一世嘅生命係點嘅。亦都有啲講法，就有啲英雄咧，佢離開咗呢道門之後咧，佢之後可以透過呢道門翻嚟佢現在嘅世界度咧，同啲神咧一齊去管治嗰度啲人嘅。咁呢個係另一個講法嚟嘅。佢個名係咩咧？叫 Gate of the Gods， 天神嘅一個閘啊。咁簡單啲嚟講，就好似我哋睇呢個天下畫集嗰個天門一樣，佢可以咁樣升到上去嗰啲咁嘅嘢，就係佢逢親一啲 heroes 咧，佢哋瓜咗之後咧，就可以經過呢一個呢個 gate 咧，就可以去見到佢哋嘅神嘅。咁呢個就喺秘魯嗰度發現到嘅。咁另一個咧比較特別咧，就係一個喺亞利桑那州一個叫 Sedona 嘅地方。咁啊，佢就係有一個叫做 Sedona Vortex。咁 Sedona Vortex 係咩嚟嘅咧？咁嗱 Sedona 咧就喺亞利桑那州。咁亞利桑那州就係一個即係比較乾燥啲嘅地方啦。咁啊，其實咧喺美洲咧有一啲人咧，佢哋就即係譬如啲原住民咧，佢哋通常都會經營一啲地方咧，就去收一啲旅遊嘅收入嘅。咁啊，譬如我哋去亞利桑那州，又或者我哋去呢個內華達州咁，呢啲地方比較荒僻啲咧。好多時啲原住民甚至乎咧，即係我以前見過咧喺Nevada 咧，即係內華達州咧，有一啲賭場啦，係啲土著經營嘅賭場嚟嘅。佢哋會有呢啲類型嘅生意做嘅。喺原住民嘅講法就話咩咧？好多時喺嗰啲山谷啊、啲峽谷咧，佢哋就係一啲吸收能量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咧，譬如話，如果去到一啲vortex 係咩嚟嘅咧？咁 Sedona Vortex 咧就係一啲喺土著嘅口中咧，被認為係一啲發放能量嘅能量點嚟嘅。Sedona 咧據講咧係可以睇到有呢個蜥蜴人出現嘅，即係佢會夜晚喺個地窿度捐上嚟啊，咁會有啲地方可以睇到嘅。而我以前有個朋友咧，即係佢又係一個好熱衷於啲 New Age 嘅朋友嚟嘅，咁佢咧
又係一年好似一年佢會去一次士多拿嘅，就係參加嗰啲 UFO 大會。咁啊呢個同事現在已經即係已經去咗美國噶啦，就冇再喺澳門噶啦。咁啊佢嗰陣時就同我講咧，就去士多拿嗰度參加啲聚會咧，同埋佢哋會有一啲對於啲 New Age 好有興趣嘅人啊，咁同埋佢嗰陣時就係去嗰度學呢個人體煉金術。佢會唔會係已經成功咗咧？所以直情喺美國劍散唔翻來咯？唔係，因為佢純粹係佢男朋友喺嗰邊啫，所以佢去嗰度唔翻。咁佢個劍散個男友都好有錢啊，好多女哦。佢一定唔係講海散蛙啦，葡國人來哇。唔係，但係呢個朋友嘅經歷咧，佢令到我諗到另一個 topic。啱啱講嘅時候，佢原來係 Senora。呢個 Senora 佢係喺葡國嘅一個經常有飛碟出沒嘅山附近嗰度住嘅。哇！而佢媽媽曾經試過有一個被擄劫嘅經驗嘅，係即係疑似被擄劫嘅經驗嘅，喺佢屋企度被擄劫嘅。咁佢要同我講過幾次嘅。咁啊頭先講呢個士多拿呢個地方咧，喺土著嚟講係一個會釋放能量嘅地方嚟嘅。咁啊呢個咧，亦都係被譽為咧會有呢一個星門出現嘅地方嚟嘅。嗱，咁我哋咧即係譬如話即係大家就會唔係好明究竟點知道有冇能量咧咁。嗱，士多拿咧佢出名嘅地方咧就係啲人好中意去嗰啲 vortex 嗰度咧，其實就好似啲漩渦咁樣，但係佢係將啲能量釋放出嚟。因為咧頭先講嗰啲 canyon 咧，即係嗰啲山嗰啲峽谷咧，就係我哋收能量。但係其實好得意嗰種概念，因為點解咧？喺美洲譬如亞利桑那州呢啲地方咧，因為佢有一條科羅拉多河咧，類似我哋現在去韶關咧，見到嗰啲丹霞地貌咧，就係俾條河呢啲河水夾硬將嗰個峽谷咧斬開咗，佢就成為咗一個峽谷。咁啊，而喺呢個亞利桑那州咧，就好多呢啲咁嘅嘢嘅。咁啊，譬如頭先講緊呢一個Sedona Vortex 咧，其實喺美國本身咧，好多人咧都中意去嗰度修行嘅，即係譬如去嗰度吸啲能量啊，去嗰度希望自己能夠提升到自己嗰個念力啊，有好多呢啲咁嘅旅行團咧，即係譬如我哋去呢個亞利桑那州旅行嘅話咧。咁好多時咧，佢哋都會有一啲即係有一啲咁嘅嘢話俾你知啦。我細個以為呢個地方咧係焗桑拿噶，因為叫亞利桑那。亞利桑那州，你知我哋澳門街噶啦。咁啊係，啲桑拿係直情喺啲民居附近噶嘛。所以嗰笪地方叫亞利桑那，應該都幾好玩。成日都會見到有啲咁嘅嘢，有啲小朋友步咁可以斜滑梯啊，嗰啲水嚟，細路仔以為去玩啊嘛，係啊，好開心聽到都，爸爸又去啊咁。我哋見到個 vortex 係咁嘅樣啊，吳思遠。哦，呢度真係肯定係修煉噶啦。即係咧，佢唔係話係一個。其實佢好似一個山咁樣嘅，咁但係咧，據講咧就係有啲能量會射出嚟啦，咁但係咧，譬如話大家對於我哋地球嘅能量咧，咁其實就睇翻咧，其實NASA 咧佢都有做過一啲研究咧，就係話喺我哋個地球度啊，即係譬如話的確咧，可能係有一啲即係有一啲方法係將地球嗰啲能量咧轉化出嚟咧，然後喺個地球度製造到一個能量喺地球度循環嘅。咁啊，上一次咧就問過阿吳思遠咧，就話知唔知點解要有咁多呢啲咁嘅 portal 喺一個地球度咧？咁你記得啲 Anunnaki 咧，佢哋嚟到掘金噶嘛？係。咁咧，我哋要知道咧，啲 Anunnaki 咧，如果佢哋啲金，我當佢能夠坐船嚟都好啦，咁但係其實搞好耐嘅。咁如果以佢哋嘅科技，梗係快咧，大佬，即係唔使講咁多嘢，就咁喺個 portal 度你掘完就拎過嚟啦，係咪先？嗱，如果有個 portal 嘅話咧，就解釋到點解當其時佢哋啲 Sumerian 喺中東，但係同時間佢哋個礦場竟然喺非洲喎，即係呢樣嘢你好奇怪，點解佢哋喺非洲採啲金，但係佢哋又喺中東嗰度 station 嘅咧？咁基本上咧就係佢哋靠啲 portal 咧，去將一啲佢哋採到翻嚟嘅黃金咧，就運翻嚟俾佢哋集中處理。咁咪即係我哋做速遞咯，佢哋攞嗰啲地方。係啊，應該係噶啦。咁同埋咧，佢哋愛嚟去管理啲人，即係譬如話佢哋要做工頭噶嘛，就係睇嗰啲人有冇去切實咁去幫佢去掘金噶嘛。咁如果佢哋要及嗰啲人嘅時候咧，佢哋就要靠呢啲 portal 咧縮短佢哋嗰個行程。
咁但係咧，譬如話會唔會仲有啲 portal 咧？即係譬如話去到一啲更加遠嘅地方咧咁。嗱，我相信咧，其實而家講緊有一啲星門咧，即係譬如話頭先講嗰啲地方之外咧，可能應該有一個好 powerful 嘅星門咧，係能夠衝出地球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即係最簡單啦，即係譬如你話嗰啲蘇美爾人佢哋個飛船嚟到。究竟佢嗰啲人點樣上個飛船咧？會唔會有個飛船真係落咗嚟咧？咁我覺得可能咧，另一個可能性就係呢個 portal 咧，就係我嚟同佢哋嗰隻飛船咧去聯繫都唔定嘅。咁但係咧，即係譬如我哋喺呢個世界上，我哋見到有呢啲咁嘅 portal 咧，對我哋有冇幫助咧？咁嗱，我相信咧，即係譬如話喺以前嘅蘇美爾文明裏邊咧，即係如果佢真係來自一啲喺外邊嚟嘅文明嘅話咧，應該係會幫到我哋嘅。而呢一啲星門咧，我相信咧就係可以直接去到一啲蘇美爾文明佢哋留低俾我哋嘅一啲地方，即係譬如話佢哋以前透過呢啲 portal 去到邊度咧？咁如果我哋能夠通過呢啲 portal 咧，就可能去到佢哋嘅地方嘅。大家就會問啦，喂，又冇電又冇成，咁點 op 啊？咁但係咧，大家唔好忘記一樣嘢就係而家咧有啲科技發展到出嚟咧，係你估佢唔到嘅。嗱，唔知我問你一個問題，你有冇諗到微波可以做火箭升空嘅原料？我冇諗過喎。你有冇諗過？我哋一支火箭咧，其實有90%嘅重量咧，都係啲燃料嚟嘅。因為咧，佢要靠啲燃料咧，將佢噴射，然後就可以逃入到地心吸力，先可以離開到地球噶嘛。咁咧，原來咧，日本咧現在就諗緊一個方法，就係話，如果佢哋唔使用咁多燃料，咁個火箭去升空嘅話咧，就會容易啲啦。我覺得好似啲費城實驗咁嘅嘢嚟。佢就要用一個微波，跟住咧就加大佢嗰個頻率，同埋加大佢嗰個強度，跟住咧就將佢向住一個即係佢哋有個模型做咗出嚟咧，就有個火箭喺度啦。然後下邊咧就佢總言之有個接收器，咁啊將嗰啲微波咧集中咗咧，就打落去呢接收器嘅時候咧，咁呢個接收器咧就會有一個向上升嘅力俾到佢。嗰個火箭咧，即係個模型嚟，一個輕到爆炸嘅火箭嚟，佢真係可以向上升嘅。咁但係問題，佢而家發現到就話，原來用微波嘅傳遞咧，係可以令到一個物體咧有向上升嘅推力。我懷疑佢哋咧，應該就係有一次佢哋咪喺度煮緊嗰啲丁麵啦，佢哋煮緊嗰啲3分鐘即食麵啦，轉咁佢又轉下轉下噶嘛，咁成個造型咧擺明就好似一支火箭坐咗喺個發射台嗰度，咁喺度轉，又有微波，跟住佢幻想個麵慢慢升起，跟住裏邊嗰啲麵咧就由冇水就變成咁樣熟咗，變粗咗。咁跟住就慢慢發展咗出嚟，就變成火箭可以發射啊！因為自從咧鹹蛋超人都食杯麵之後咧，呢個世界冇嘢唔會發生嘅。嗱，我覺得咧每一次咧睇呢啲嘢嘅時候咧，譬如話你講食杯麵咧，我永遠都係諗起 IQ 博士係廖山明等杯麵嗰3分鐘嗰條片嘅，即係講佢點樣等個杯麵熟咧，嗰3分鐘應該點做咧，好好笑嘅。嗱咁但係咧呢樣嘢亦都令到我諗到就係話，其實現在我哋有一啲科技咧，即係我哋以為冇乜可能嘅嘢啦，但係其實你正下啦，你有冇諗過你屋企個微波爐嗰啲微波竟然可以去有機會能夠將佢做少少調節，可以成為一個火箭嘅燃料？你唔會諗到係咁噶嘛？我淨係細個嗰陣時，淨係知道微波傳送澳門可以傳送去葡國咯，係嘛？以前唔知係咩嚟噶嘛？我淨係知道樣樣嘢都同微波有關噶。細個嗰陣時好似好勁咁，一講微波，所以阿媽一買微波爐嗰陣時，我好高興，以為可以即刻同葡國傾偈。我諗住好嘢，我可以去葡國啦。以前細個叫微波傳送，即係咩意思？我諗應該係講緊嗰個波段比較，嗰個波長比較細啲，所以叫微波。因為佢喺個報紙下邊寫住噶嘛，即係咩葡國總統乜乜乜乜，跟住下邊寫住澳門至葡國微波傳送。應該係講緊嗰個波長啊，即係佢嗰個波長唔係咁大啊。即係譬如我哋講緊有一啲，譬如我哋以前做緊一啲長波短波嘅廣播都好啦。咁基本上咧我估計咧呢個微波嘅意思就係嗰個波長比較短啲嘅。咁事實上咧喺我哋現在呢個地球上面咧，其實分佈咗咁多個星門咧。我諗咧，如果有一日能夠見到晒啲星門你開晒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地球會有啲特別嘅事發生嘅。嗱，咁我哋咧今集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試圖解密。好，唔該晒，薛高，好，拜拜。